真係好開心嘅，可以今日同大家分享信息，亦都真係感謝神，感謝弟兄姊妹，感謝周牧師俾我有咁嘅機會。今日同大家分享信息之前，不如我哋都一齊有個祈禱啦。嚟到我哋呼求神嘅聖靈喺我哋當中嚟到帶領我哋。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因為知道神你嘅旨意係奇妙嘅，你嘅話語係真實嘅，可以叫我哋嘅生命得到成長，得到改變嘅。所以願意神你嘅聖靈親自對我哋每一個説話，掌管我哋每一個嘅心思意念，亦都更加掌管孩子嘅嘴巴，嚟到叫神你嘅説話可以嚟到叫弟兄姊妹得到益處，叫我哋可以一齊喺你裏邊成長。我哋恭敬將時間交上，我咁樣嘅禱告係奉我主耶穌基督嘅名 ，Amen，Amen。因為其實可以即係好老實同大家嚟到講，我其實自細咧，我諗10幾歲開始咧，到我30幾歲咧，其實我係差唔多講唔到一個流利嘅一個説話嘅。喺人哋嘅面前咧，通常我都會食晒螺絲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咧，講嘢好甩咳嘅。所以大家見到我講嘢甩咳咧，其實呢個係我正常嘅。如果可以好流利咁分享一段信息咧，其實都係神喺我生命裏邊嘅一啲嘅祝福。咁所以咧，希望大家都嚟到去忍耐。咁分享信息嘅時候，我預備嘅信息嘅時候咧，我咧其實忘記咗今日係3月11號。我上個禮拜咧，啱啱咧就係喺啲新聞啊，喺啲廣告裏邊咧睇到，咦，原來今日3月11號，原來啱啱正係一年前呢個日本呢個海嘯嘅一個紀念日。咁咧都俾咗我好多嘅回想。咁其實咧同一時間咧，呢個今年咧就係我啱啱即係我舊陣時嘅一份工作退休嘅啱啱一整年嘅時間。咁所以其實咧，呢個3月11號日本海嘯咧，就正係我啱啱退休之後發生嘅一件事。我之前嘅工作咧，我係一個民航嘅機師嚟嘅。咁我咧會周圍去唔同嘅地方，都好感恩神俾我咁嘅機會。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3月11號咧，啱啱退休3個月之後咧，就發生一件咁嘅海嘯，都俾我一啲好大嘅提醒。其實喺同一時間，因為3月11號咧，俾我即時睇到嘅時候咧，我都諗翻原來喺2003年嘅時候，應該911事件嗰陣時咧，都有好近似嘅俾我嘅感受。一個好震驚嘅畫面見到911嘅時候，啲飛機撞落一啲嘅紐約裏邊嘅高樓大廈。咁311咧，見到啲海嘯咧，將一啲房屋咧完全係個毀壞。好多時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都會諗下，咦，點解有咁大嘅災難會發生呢？神點解允許呢啲嘅災難嚟到發生呢？今日我唔係同大家嚟到分享呢個災難個原因不過純粹我係分享我自己個人一啲嘅感受。咁我第一眼望到呢個911、311事件呢，我會覺得，咦，其實同聖經裏邊咧好多嘅預言咧好吻合。耶穌冇應承過話呢個世界咧會係好和平、好美好，一切都順利。其實耶穌正係咧嚟到對我嚟講，將來嘅喺末世嘅時候咧，會好多嘅天災、好多嘅人禍、好多嘅災難臨到。耶穌叫我哋每一個都嚟到警醒。咁呢個咧俾我一個好大嘅提醒，俾我知道其實聖經所講嘅係真實嘅。同一時間，我自己會諗，咦，點解神會允許呢啲嘅事情發生？我唔可以代表神去講個原因，但係我知道我自己個人嘅經歷咧，俾我睇到咧。就好多時對好多人嚟講呢，一切嘅順利嘅環境當中呢，人係唔會嚟到尋找神嘅，人唔會去認識佢嘅。好多時係當我哋遇到一啲困難，當我哋遇到一啲人生嘅挫折嘅時候呢，我哋先會咧嚟到去選擇去尋找神，亦都將神擺喺我哋生命裏邊嘅首位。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呢，我自己過去一啲嘅信主嘅經歷。其實我唔係一個信咗好耐嘅基督徒嚟嘅，我係97年先至受浸嘅。咁其實我自己嗰個過去嘅教育咧經歷咧，同阿周牧師都有啲近似。咁呢個好靚嘅一個嘅教堂嘅裝修啦。咁其實我本身咧都係讀建築嘅。其實銅鑼灣對於我嚟講咧，我就唔係一笪陌生嘅地方嚟嘅。雖然我而家教會我住嘅地方都喺屯門嘅裏面，其實咧我中學時間咧大部分嘅時間都喺銅鑼灣度讀書嘅，所以咧我細個嘅時候成日都經過呢個地方。雖然咧我即係未有機會入過呢個教會，但係咧我就所以笪地方都認識嘅。咁我細個其實係一個好驕傲嘅人嚟嘅，因為我都屬於喺名校畢業，咁跟住入去港大讀書，跟住一生都幾順利下嘅。
咁所以甚至咧，我喺細個嘅時候咧，我都幾抗拒人哋同我傳福音嘅。我喺中學裏邊咧，我甚至會恥笑一啲基督徒，覺得呢班人都係冇自信心，所以要靠神嚟到咧去幫助佢哋咧。咁我自己好有自信嘅，所以我唔需要神嘅。我細個一個非常之驕傲嘅人。咁但係咧，當我就慢慢咧去成長嘅時候咧，發覺咧好多嘢咧唔係好似自己嗰個計劃咁嘅當中嘅喎。咁我自己咧，我係讀大學嘅時候咧，我係讀咗建築咁咧，我讀完建築之後咧，我咧就一步一步咧就好奇妙咁樣咧我自己望翻轉頭咧，神就帶領我咧去學揸飛機，最尾成為一個飛機師。到今日咧，我係喺教會裏邊去侍奉，去成為牧師。咁個當中嘅過程當中，唔係我自己可以預計得到。我諗我自細就從來都冇諗過自己會做牧師嘅，因為我都覺得做牧師可能都冇咩人工，又唔係好高啦，好似亦都好似好悶咁嘅工作咁樣啦嚇。當然我今日個睇法會唔同咗啦，個工作其實好多姿多彩啦。咁但係我細個就係咁樣好抗拒神嘅。咁其實我信耶穌嘅經歷呢，其實唔多唔少呢，但係我都會嚟到思考呢個信仰本身。當我成長嘅時候，我發覺呢，其實你睇下出邊嘅花草樹木，睇見呢個宇宙嗰個一切嗰個嘅安排，冇可能係自己會演變出嚟，冇可能會即係無中生有咁樣去出現嘅，一定喺背後裏邊咧有一個好犀利嘅設計師，因為我自己都係讀設計啊嘛。你設計一間房屋嘅時候，好多嘅裝備好多嘅供應都要好巧妙咁安排。我見到而家啲屋都好多嘅問題啦，地基又冧個水電都好多唔好嘅事發生咗。但係我見到呢個宇宙呢個地球其實本身好多嘢都好完美嘅，一定背後一個好有能力好犀利嘅設計師去設計嘅。咁所以某程度我喺心裏邊呢，我相信有一個設計嘅上帝喺度安排呢啲一切。咁但係我細個嗰陣時咧，我就一路都抗拒唔去選擇去信神。咁直至咧我係後尾咧，我開始返教會，有啲朋友帶我返教會嘅時候咧，我喺一啲詩歌裏邊咧去睇到神嘅愛，感受到神嗰個嘅偉大。咁其實另外一方面咧，令我相信聖經嘅原因咧，某一程度咧就係同災難有關係嘅。我哋會諗好點解作為基督徒，神去揀選佢哋，神好愛佢哋，但係點解神會允許早期嘅教會裏邊咧好多嘅信徒去殉道咧？點解神唔去拯救佢哋咧？點解神會允許呢啲咁多嘅災難發生咧？我唔可以俾大家個答案，但係對我自己個感受嚟講就係呢啲嘅弟兄姊妹佢哋嘅殉道，佢哋嘅為神嘅犧牲，佢哋堅持喺佢哋嘅信仰裏邊咧就俾我睇到咧，佢哋甚至於死，佢哋都冇放棄到佢哋嘅信仰。所以好明顯喺佢哋嘅心裏邊咧，佢哋所相信嘅嘢咧，都係對於佢哋嚟講係好真實嘅。佢哋係經歷過嘅，佢哋嘅見證咧係對於佢哋嚟講咧係完全嘅。咁就基於呢個嘅考慮，我咧就決定咗咧嚟到接受耶穌基督，嚟到相信聖經所講嘅一切都係真實嘅。咁呢個就係我最初開始返教會成為基督徒嘅第一步。咁亦都好老實同大家講，我呢個係出於我頭腦嘅相信。我見到呢個嘅人為神嘅道嚟到犧牲。咁但係我自己呢，信咗耶穌之後呢，我就喺1個月之後呢，sorry 應該係一年之後，完整嚟講係1年之後呢，教會就邀請我嚟到去接受呢個浸禮。咁樣我哋都接受咗呢個浸禮。咁但係呢，我喺我自己生命裏邊呢，嗰個改變呢，差唔多係冇乜嘅。咁除咗我會嚟到去逢星期日返教會啦，或者嚟到去讀下聖經啦，或者去嚟到有一個奉獻之外呢，咁其實我過往嘅生命呢，好似係食煙飲酒去酒吧可能出去花天酒地嗰個生命呢係完全呢係冇改變嘅。我自己亦都俾好多自己一啲嘅藉口呢嚟到過，仍然都過喺一啲嘅即係花天酒地喺個追求呢個肉體嘅享受嘅生活嘅裏邊。咁我嗰陣時作為一個即係民航機師咧，我可能即係好多時我都會去到外國唔同嘅國家裏邊咁變咗喺嗰個地方咧，心理上覺得咦，我就算做一啲咩去酒吧或者同啲同事出去去啲唔係咁乾淨嘅地方都冇人睇到啦。即係變咗心理上咧，俾到自己好多嘅藉口咧，繼續喺一啲嘅糜爛嘅生活裏邊。咁甚至我洗咗禮之後咧，我都冇嚟到改變嘅甚至咧，我其實自己睇聖經嘅時候咧，我會用同自己講一啲嘅説話。聖經雖然講好多嘅嘢，神叫我哋咧嚟到過聖潔嘅生活，咁但係咧好似冇乜人做得到啦。聖經所講嘅嘢可能都唔合時啦。所以聖經有聖經去睇，但係自己嘅生命咧係冇一個嘅真正嘅改變。咁直至咧神好奇妙咁嚟到有一啲嘅
工作喺我生命裏邊。咁我見到其實耶穌基督佢受咗浸之後咧，都面對40日嘅試探。咁原來睇翻我自己受咗浸之後咧，同樣咧都面對一啲考驗。咁我嗰陣時咧，我哋作為飛機師咧，好多時我哋會飛到去外國咧，我哋會有陣時咧會留喺嗰度咧6-7日嘅地方即係6-7日嘅時間咧，會喺嗰度咧嚟到去等候下一班機飛翻去香港咁樣嘅。咁有一次咧，我就飛咗去一個嘅地方叫斯里蘭卡。咁嗰次咧，我就去咗嗰度咧，諗住去潛水嘅咁嗰次咧諗住自己一個人去潛水嘅啫。咁好特別咧，嗰次咧就有一個空姐，一個外籍嘅空姐咧，就好特別咁咧就有第啲同事又慫恿啦，叫我同呢個外籍嘅空姐一齊咧去第度去旅行。咁嗰次咧我就見到呢個外籍空姐都幾靚女喎，都 OK 喎咁樣咁諗住一齊咧就去由斯里蘭卡飛去呢個馬爾代夫嗰度旅行咁嗰陣時呢個空姐又唔知我結咗婚嘅，其實應該係我係88年結婚，我24歲已經結咗婚嘅啦大家知道我年齡唔緊要啦，都唔係秘密嚟嘅咁咧就係諗住同呢個空姐去呢個馬爾代夫度玩嘅孤男寡女咁樣。咁嗰陣時我本身嘅生命都係即係生活都係好荒唐，都係好糜爛。雖然細一例，所以對於我嚟講，都冇乜所謂呢個咁奇事係發生咗啦。咁去到機場嘅時候咧，當我諗住要經過呢個immigration 經過呢個移民要睇 check passport 嚟到去呢個馬爾代夫嘅時候咧，一個奇事發生咗。我拎本 passport 出嚟，諗住過呢個移民官嗰陣時咧，發覺呢個 passport 一睇，我拎錯咗我太太本 passport。但係呢件事咧，我即係咁耐，我嗰陣時翻咗工做咗飛機師10幾年，係未發生過嘅。咁好特別喺嗰個時刻就發生咗。咁我相信就係神藉住呢件事對我説話啦。咁變咗我去唔到馬爾代夫啦，最尾呢個空姐就自己去咗啦。咁亦都空姐知道咗我已經結咗婚啦。咁後尾咧，但係咧翻到香港之後咧，我都冇因為呢件事咧去改變。繼續咧嚟到去約呢個空姐出街咁樣嗰陣時我結咗婚，但係嗰陣時我同我太太應該結咗婚10年到啦，但係同我太太關係都麻麻地嘅都大家好少溝通嘅。咁咧變咗咧就係咁後尾我同呢個空姐繼續出街，出咗2-3次街。咁跟住第二件事又發生咗啦。跟住我再諗住約呢個空姐出街嘅時候咧，佢就打電話同我講啦，佢咧就話佢發咗個夢，個夢裏邊咧好清楚話俾佢聽咧，我咧就唔應該再同佢一齊出街嘅，我應該同翻我太太一齊嘅。咁跟住咧就以後都冇聽過電話啦。咁咧就係見到，咦，即係我即係體會到神喺當中係做咗啲嘢。神係再攔咗我同呢個空姐一齊咁但係咧我都冇改過喎。嗰陣時我已經同太太關係唔係咁好，咁跟住咧就希望咧就可能追呢個空姐咁樣。咁呢個空姐亦追唔成啦，因為佢自己都離開咗我啦。咁但係嗰陣時我冇改過，咁嗰陣時覺得同我太太嘅關係都麻麻地，不如都同我太太離婚啦，咁樣咪變可以重新單身再揾個另一半啦。咁所以同我太太咧就去大家商討過，咁最尾又分居咗嘅。咁嗰陣時我太太都唔係好願意。咁分居咗2個禮拜度啦，跟住咁又第3件奇事發生咗啦。咁嗰日我就諗住去教會嘅去星期日去崇拜嘅。咁我自己就行過一間好細嘅教會喺啲商場裡面嘅，嗰陣時喺屯門嘅。咁基本上可能得個200-300尺度嘅，可以最多載到20-30人咁樣。突然間我有個意念出咗嚟，要入去睇一睇，因為未睇過啲咁細嘅教會。咁入咗去之後咧，就發覺啱啱又開始敬拜喎。咁跟住喺嗰個教會聚會嘅時候咧，咁有一個姊妹咧就主動嚟到咧去向我為我祈禱。咁佢同我講咗句好簡單嘅説話。咁佢就話咧我咧喺一生裏邊咧好多嘅娛樂嘅追求，咁但係咧我永遠都揾唔到滿足嘅，唯有喺耶穌基督嗰度先揾到滿足。咁一句好簡單嘅説話。咁但係咧就講中咗我心裏邊嗰個一啲嘅問題啦。因為其實我係自細，我由呢個懂性開始，我諗7-8歲開始，我已經諗緊做人嘅意思係做咩呢？點解我自己要存在呢？甚至人類嘅存在都俾到我好多嘅一啲諗法。咁嗰剎那我聽咗之後咧，就好大感動，跟住喺度喊。咁但係一句好簡單嘅説話，耶穌基督係我嘅滿足。咁跟住我下一步會點樣行呢？
咁喺繼續分享之前呢，不如我都同大家去分享我一隻嘅詩歌嚇。咁大家張紙上面都會有嘅。咁咩詩歌呢？就係其實我嚴格嚟講，我一生人應該未試過考試肥佬嘅，除咗考肥一樣就係肥音樂。咁但係就偏偏呢，神就係喺最近呢幾年呢，就叫我作嗰啲歌出嚟。即係我音樂係唔掂嘅，但係神就叫我作歌。咁但係我太太其實就係以前呢係一啲出過唱片嘅一啲嘅歌手嚟嘅。咁我太太呢就係啲音樂就好勁嘅，佢係3歲已經識彈琴嗰啲嚟嘅。咁但係變咗我可以作咗啲歌，我太太就幫我寫翻個譜出嚟啦。咁呢隻詩歌呢，就係都代表住我心裏邊嘅一啲個人嘅感受。咁希望大家可以睇一啲嘅歌詞啦嚇，可能唱得唔係幾好聽，不過大家都忍耐，或者睇下啲歌詞嘅內容嘅信息。咁我或者同大家分享呢隻嘅詩歌先啦嚇。從前我不知道，你就是我的追求，耶穌，耶穌，耶穌。仿似睡夢中我甦醒，仿似浪子回到家裏，你是我絕望裏唯一的拯救，不住在追求，期望能找到生命的意義，得到的是空虛孤單。你是我所求，耶穌，你是我神，我王，也是我的愛，我全部所有。從前我不知道，你就是我的追求，耶穌，耶穌，耶穌。仿似睡夢中我甦醒，仿似浪子回到家裏，你是我絕望裏唯一的拯救，不住在追求，期望能找到生命的意義，得到的是空虛孤單。你是我所求，耶穌，你是我神，我王，也是我的愛，我全部所有。咩詩歌就係反映咗我嗰陣時個嘅心情。因為之前我其實個人就係不住咁嚟到揾一啲去滿足我自己就係喺啲肉體上邊，希望都滿足我自己。但係其實呢啲一切都係令到你揾到得到一樣嘢，你係想揾下一樣。你永遠呢，其實心靈裏邊呢都好大嘅空虛亦都好似詩歌所講到，唯有係耶穌基督先可以嚟到滿足到我哋心靈裏邊嘅追求。咁嚴格嚟講呢，但係呢，耶穌基督係我哋嘅滿足，咁我哋又唔可以喺眼裏邊隨時隨刻無時無刻睇到耶穌啦，亦都唔係隨時即係無時無刻都感受到耶穌坐喺我哋嘅身邊同我哋傾偈。咁點樣為之耶穌基督係我嘅滿足呢？咁到喺嗰陣時嚟講呢，我都有一啲嘅疑惑，咁但係冇咩方法。咁我覺得呢，最好就係睇聖經啦。咁跟住我睇聖經啦，即係認真咁睇聖經啦。咁我嗰陣時一睇啲聖經咧，其他聖經咧睇咧，即係我其實嗰陣時都冇乜次序咁睇嘅，可能就係即係我唔鼓勵大家咁樣睇聖經不過有陣時神都好奇妙嘅，用好多我哋想象唔到嘅方法嚟到去帶領我哋祝福我哋。咁我一見聖經嗰陣時都睇到，聖經裏邊講到，即係丈夫同妻子結合係二人連成一體嘅喎，神所定嘅婚姻人唔可以分開嘅喎。咁跟住又再睇到咧，原來講到咧，丈夫要愛妻子，好似耶穌基督愛教會一樣，為教會去捨命嘅喎。咁我睇親都睇到啲經文講到咧，係神所定嘅婚姻咧，我哋唔應該離婚嘅，同埋丈夫咧要愛妻子咧，愛到好似耶穌愛教會咁樣，要犧牲嘅，亦都唔計較嘅，亦都老實講，今日即係教會，我唔係講呢個教會我哋講即係普遍嘅教會嘅狀況。過去2000年歷史裏邊，教會都好多唔係咁好嘅事發生咗。咁但係神都堅定，耶穌都係愛教會，都係為教會嚟到犧牲。咁所以其實神話俾我聽，無論我太太係點樣，我應該都要同佢喺埋一齊。喺嗰一剎那，雖然大家講到要離婚，可能喺感受上邊呢，我未必會即係會中意同我太太一齊。但我相信呢個係神嘅命令，神要我同我太太一齊，咁我就嚟到尊重神俾我嗰個嘅命令。咁我哋就
覺得亦都喺嗰一剎那，大家即係已經講到要離婚啦，大家關係都惡劣㗎啦。咁但係我相信，如果呢個神嘅命令嘅話，神必定會嚟到為我去安排，為我去預備啦。咁所以我嗰陣時我就祈禱求神會幫助我。咁我自己亦都咧去打電話同我太太講既然我都而家都冇女朋友啦，不如都翻嚟同你一齊住啦咁樣。雖然呢個即係好簡單啦都冇乜。我都應該有講到我自己唔啱嘅，都有認到講 sorry 嘅咁樣。咁後尾我太太都接納我啦。咁嗰時就大家我太太關係重新開始咗啦。我太太本身原本就係自細佢係一個天主教徒嘅，但係嗰種即係冇返教堂甚至冇睇聖經對神亦都冇認識嘅一個天主教徒。咁跟住咧喺我鼓勵佢之下啦，咁佢跟住又返咗去教會同我一齊去信耶穌啦。咁開始咗我一個新嘅生命。咁跟住咧就好快咁，我係喺神嘅帶領底下，我就脫離咗過往一啲嘅壞習慣啦，好似食煙飲酒出去呢個花天酒地咁但係有一樣嘅壞習慣咧，我係冇離開到嘅。咁咧就係睇一啲嘅所謂嘅寫真。咁寫真當中有部分可能就係啲色情雜誌嗰種啦。咁因為嗰陣時我太太又睇埋一份。咁我嗰陣時又係一個設計師，即係以前係設計師，嗰陣時唔係設計師覺得咦我都係睇啲美女嘅照片啫，啲藝術嘅作品啫，冇乜大嘅問題啦。咁但係當然有好大嘅問題啦。當然耶穌講到，當我哋思想上會諗起一啲鹹濕嘅一啲嘅奸淫嘅嘢，其實已經犯咗奸淫啦。咁所以有一日朝頭早咧，我就起身嘅時候，突然間好清晰有把聲音同我講，佢話阿 Stan 你抌晒你嗰啲色情雜誌去啦。咁我即時嘅回應我話我遲啲會抌㗎啦 ，OK 㗎啦，遲啲抌啦。咁但係嗰把聲音即時就同我講Stan你而家抌晒啲色情雜誌去。咁我好清楚就係神同我説話。咁咧跟住我就即刻抌晒所有呢啲嘅唔好嘅雜誌去啦。咁跟住我就以後都冇呢個慾望再睇啦。咁所以其實我睇到就係神一步一步咁樣嚟到預備我哋嘅生命。我呢3次嘅經歷之後呢，我自己有一個好大嘅體會我第一次即係希望嚟到去犯罪嚟到同呢個同事去另外一個地方。咁第二次呢，就繼續想同呢個同事來往咁神呢都係俾機會我去改正翻嘅，帶領攔咗我去犯呢個罪，帶領翻我去行翻條啱嘅道路。所以我見到其實神係好大嘅憐憫，神係好大嘅恩惠。喺嗰一剎那，我係覺得其實自己係一個應該要死咗嘅人一樣。如果神冇叫我嚟到翻，神冇喺當中攔咗嘅話，可能我已經係同我太太離咗婚啦，跟住再同呢個空姐建立一啲嘅唔係咁正當嘅關係啦，跟住甚至最尾可能會離開咗神，去行喺呢個滅亡嘅道路嘅裏邊。所以嗰一剎那，我自己嘅感受就係，如果唔係神嘅恩典，神去帶領我嘅話，我已經係已經係一個好似一個死人咁樣，已經係喺靈裏邊已經死咗，同神再冇關係嘅啦。所以我自己嗰個感受就係，我不過已經係一個死咗嘅人，係耶穌基督親自嘅尋找我，亦都俾我一個新嘅生命。所以咧，我再唔係屬於我自己噶啦，亦都好似聖經裏邊所講到一樣，即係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喺我哋裏邊活着。我哋都需要，我亦都清楚知道我自己要為耶穌去嚟到去生活。咁所以咧，我就開始嚟到去喺教會裏邊咧，去揾一啲侍奉嘅崗位咁嗰陣時咧，其實大家頭先我同大家分享，我即係口才我又唔係好，咁我亦都唔係返咗教會好耐。咁有啲咩可以做呢？咁最初嘅時候咧，我返教會咧就係揾教會嘅傳道人啦。咁佢就話咦，教會有一啲嘅工作咧做搬運嘅喎，咁你可以幫手啦。咁最初我就幫教會去搬嘢啦。咁係通常教會，因為教會佢亦都同一時間有個書室嘅，咁佢哋有啲產品咧，咁你一箱箱咁樣嘅，咁好多時咧就會運去一啲唔同嘅書室裏邊。咁嗰陣時最初我幫教會去做搬運咁後尾咧教會咧又開咗一啲嘅小組團契嘅聚會咧，咁我哋就又幫手，咁咧我又會幫手去煮飯因為我自己又都中意煮嘢嘅煮飯咁甚至有陣時會揸車送啲弟兄姊妹翻屋企咁嗰陣時就係我喺教會開始侍奉嘅工作。咁跟住好快咧，過咗2-3年咧，咁教會就叫我做組長啦，嚟到帶領小組啦咁亦都咧又都認識咗出邊一啲嘅朋友。咁嗰啲朋友咧就有陣時佢哋會嚟香港咧，喺外國朋友嚟香港搞佈道會咧，亦都揾我咧嚟到去幫佢嚟到帶敬拜因為我太太本身個鋼琴亦都係好好嘅。咁所以我自己體會到就係當
我自己願意嚟到咧去服侍神嘅時候咧，神一步一步嚟到咧處理我嘅生命，跟住咧係為我預備一啲嘅侍奉嘅崗位。咁咧直到喺其實咧911嗰件事件咧俾我一啲好大嘅提醒，我自己都會覺得睇到其實聖經所講嘅末世好快將至，咁咧戰爭會越嚟越多，可能天災會越嚟越嚴重，好多嘅瘟疫嘅臨到。咁我今日我喺世界上邊究竟就係為咗咩而去生活呢？今日我作為基督飛機師咁我雖然都有一個職位帶人去唔同嘅地方嘅當中咁但係其實我呢個崗位喺神裏邊有咩嘅價值呢？咁嗰陣時我就祈禱，亦都求神去嚟到去俾我一啲個方向。咁咧喺祈禱個領受當中，我知道神喺聖經裏邊好清楚，藉住頭先大家所讀嘅一段經文，就喺呢個馬太福音裏邊講到耶穌同佢嘅門徒講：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咁所以其實我知道神嗰個嘅使命喺我唔係一個特別嘅牧師或者傳道人喺過往呢，我會以為傳福音祈禱呢啲工作呢，其實牧師傳道人先去做嘅，普通信徒係唔需要做嘅。我最初返教會嘅時候有咁嘅感覺。咁但係當我再睇返聖經裏邊呢，其實耶穌呢啲説話唔係單單同牧師或者傳道人所講，係同所有嘅信徒所講嘅。咁我知道神係叫我嘅工作好清楚，已經喺聖經裏邊講咗啦。咁所以我喺工作崗位裏邊，雖然我係作為一個飛機師，咁但係其實我可以睇自己作為一個宣教師嘅，一個傳道人嘅喎。因為其實我每一次返工嘅時候呢，我係會遇到好多唔同國籍嘅機師或者空姐甚至好多時我飛長途機呢，我會喺你可能要飛10幾個鐘頭先去到英國去到美國嘅當中。好多時咧就2個機師會坐喺一個駕駛艙裏邊嘅，我會同一個可能係我試過同一啲伊朗嘅飛機師飛添。咁如果今日叫我去伊朗去傳福音，可能隨時命都冇啦，係咪？但係我可以喺個駕駛艙裏邊食緊可能一啲頭等嘅飛機餐，咁同一個喺伊朗嚟嘅一個朋友傳福音其實一件好感恩嘅事。咁我諗就係神俾我一個嘅使命，就係喺作為飛機師嘅時候呢，我都可以嚟到呢。同好多唔同嘅同事嚟到傳福音咁我都帶咗有部分嘅同事信耶穌。咁所以其實我好清楚知道神俾我嗰個使命。咁跟住咧喺唔係好耐嘅時間之後呢，咁神亦都感動我同一啲嘅弟兄姊妹咧去建立喺屯門嘅一間頭先所講到嘅拿撒勒人耶穌基督教會。咁其實喺教會嘅初頭呢，我都係作為一個即係喺公餘嘅時間，因為其實我一個月可能返10幾日工嘅，另外嘅時間我都喺教會裏邊侍奉嘅。咁神就祝福我。咁所以其實呢，鼓勵大家，可能大家今日可能會認為，咦，我都冇乜知識，我冇乜才學，我聖經亦都讀得唔多，我點樣去侍奉神呢？但係呢，我哋頭先喺哥林多前書裏邊睇見，神所揀選嘅係一啲咩人呢？係一啲冇智慧、冇能力，甚至係俾世界嚟到去拋棄嘅人。我哋更加睇到好多個例子，好似神所揀選嘅摩西，神所揀選嘅彼得，神所揀選嘅保羅，佢哋係咩人啊？摩西同埋保羅都係殺人犯嚟嘅喎，佢哋犯咗好大嘅罪嘅喎，咁彼得佢係一個冇乜讀過書嘅一個漁夫嚟啫，但係神去使用呢啲人去建立佢嘅教會，使用啲人嚟去行好大嘅神蹟奇事。所以今日我相信冇任何嘅弟兄姊妹呢，冇任何人可以有藉口嚟到話，我冇能力去侍奉神其實你只要有幾多就可以擺上，亦都神會為你預備。好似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口才極之差嘅，我喺建工裏邊呢，通常我都唔敢出聲嘅。有陣時成班人討論嘅時候呢，我都係最蝕底嗰個嘅。咁但係神都使用我嚟到同大家分享我喺音樂裏邊呢係肥佬嘅，但係神都可以使用我去作曲。所以大家唔好睇住自己有幾多嘅缺乏，大家所睇嘅就係耶穌基督有幾大能力。神好多時都會用一啲甚至唔係好多時，係絕大部分嘅時間去使用一啲原本係冇能力嘅人，先可以顯示到神嘅榮耀。今日我哋睇見而家呢個越嚟越多嘅混亂，我哋見到好多嘅
災難啦，見到其實而家政治大家所推行嘅民主社會係咪可以解決到呢個世界裏邊嘅問題呢？我哋見到好多國家反而仲好多爭拗，人與人之間嘅矛盾其實越嚟越多。我哋見到呢個世界唔好諗住有和平，因為我哋相信其實耶穌基督會好快會翻嚟，會俾我哋一個完美嘅世界，會帶領我哋嚟到去管理好呢個世界。但係今日我哋見到每日每一分鐘，可能有幾多人係冇聽過福音離去呢個世界呢？可能一分鐘裏邊可能都有可能有幾千人、幾萬人去離開呢個世界。好多啲人都係冇聽過福音嘅。咁甚至我哋身邊嘅朋友、我哋嘅兄弟姊妹、我哋嘅屋企人、我哋嘅同事、我哋嘅同學，有幾多個係聽到福音嘅呢？咁我相信其實神叫我哋每一個已經信咗耶穌嘅弟兄姊妹，今日喺世界上邊有佢一定嘅特別嘅旨意。因為好明顯，天堂係一笪更加美好嘅地方。天堂係冇眼淚嘅，天堂係冇疾病嘅，冇任何嘅爭拗，只有神同埋弟兄姊妹嘅愛嘅。點解今日我哋仲喺呢個世界裏邊活着呢？一定有神嘅旨意喺裏邊。點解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唔即刻去到天堂嘅裏邊呢？我相信神嘅命令就喺聖經裏邊已經講得好清楚啦。佢話俾我哋聽，呢莊稼已經熟咗啦。咁但係咧需要好多嘅工人去作工。神需要我哋每一個咧成為佢嘅工人，嚟到為佢去傳揚佢自己嘅福音。而好多時，我哋身邊嘅兄弟姊妹、我哋嘅屋企人、我哋嘅父母、我哋嘅親戚、我哋嘅朋友、我哋嘅同學同事，唔係我哋嘅教會嘅牧師，我哋唔係我哋教會傳道人可以接觸得到嘅。你就係耶穌基督嘅代表嚟到將呢個福音傳俾佢哋嘅，所以唯有你先係可以作到呢個神嘅工作嘅。所以鼓勵大家，我哋今日咧都嚟到去一齊去立志，我哋要成為神嘅工人。我哋唔好睇小自己，我哋唔可以眼睇住我哋自己所缺乏嘅地方，我哋可以睇神嘅偉大，可以睇見神點樣使用一個冇讀過書嘅呢個嘅彼得，可以成為佢建立教會嘅一個嘅使徒。同樣神可以使用我哋每一個，可以成為佢嘅工人，嚟到叫神嘅福音可以傳到地極嘅裏面。我不如都為大家嚟到做一個祈禱，都鼓勵大家嚟到咧去立志嚟到咧為主去作工。天父上帝，我感謝你，我哋知道我哋每一個都係罪人，都係不配嘅，但係神你卻係揀選我哋每一個喺你自己嘅教會裏邊建立住喺你自己嘅國度，亦都使我哋每一個成為耶穌基督你自己嘅見證。主啊，我哋知道我哋好多嘅缺乏，好多嘅不足，好多嘅軟弱，但係我哋深信神你嘅恩典夠我哋用。我哋都知道，當我哋幾時去懂得依靠你嘅時候，我哋幾時就喺神你裏邊得着能力，得着聖靈你俾我哋嗰個指引。所以主啊，我哋呼求神你自己嘅能力，你自己嘅祝福臨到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裏面。我哋知道耶穌基督你翻嚟嘅時間好快。我哋知道我哋要傳嘅福音好多，我哋知道仲有好多人未聽過福音已經離開呢個世界。主啊，求你憐憫我哋，求你祝福我哋，俾我哋有能力。求你將呢個傳福音嘅心擺喺我哋每一個當中，都將呢個傳福音嘅恩賜俾我哋每一個。主啊，我哋感謝你，願意你嘅奇妙嘅旨意喺我哋每一個生命裏邊成就，嚟到榮耀主耶穌基督你。我哋咁樣嘅禱告係。